啊！依度係咩啊？依度係金星電影院。啊！佢而家咧已經成為咗永慶坊嘅其中一部分啦嚇。鑑賞一下先。銅葫蘆，哇！有好貴啊，1688，最平係199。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好啦，而家咧時間係4點19分，溫度咧暫時睇唔到啊，大概係26度左右啦嚇。哦，唔係喎，而家係29度啊！廣州今日好誇張，又試30度啦。好啦，而家喺邊咧？好明顯咧，我喺個商場裏邊嘅。咁呢個咧，亦都係喺西關咧比較出名嘅一個地方啊！呢度係邊度咧？呢度係恆寶廣場啊！嗱，我而家啱啱咧喺後邊嗰個超市度買完支水，咁咧今日其實係打算咧帶大家咧行一行恩寧路啊！咁所以咧就過咗嚟呢邊。咁點解會選擇喺恆寶呢度開機咧？其實咧，我覺得咧係有一定嘅意義喺度啦，因為恆寶廣場咧，算係住喺西關啦，尤其係老西關嘅一啲我哋叫市民啊、觀眾啊，都會對佢印象好深刻啊。曾經咧，佢係我哋心目中咧喺我哋生活裏邊扮演住非常非常重要嘅角色嘅。既係地鐵上蓋啦，又係我哋當時消費嘅一個叫做中心點。咁但係而家咧時過境遷啊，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咧？恆寶廣場以前嘅模樣啦，而家咧佢係咁樣嘅啦，變咗重新裝修過之後咧，以前呢度咧有非常多一啲格仔鋪咁樣啊，一格格好細格嘅，而家冇晒啦，成個商場咧個樣完全唔同晒，當然啦，人流亦都唔同晒。總體咧行起身比以前咧真係空曠咗唔少啊！以前咧中間嘅位置啊，全部都係賣服裝啊、賣港貨啊我最記得咧呢個位置咧有一間屈臣氏啊，而家都冇賣啦。咁基本上成個商場咧可以講係大換血啊！所以咧，又帶大家過嚟睇睇啊，一啲變與不變嘅地方啊。不變嘅係咩咧？嗱，麥當勞仲喺度啊。樓上咧有間永旺超市嘅，咁基本上咧所有嘢都變晒㗎啦。尤其係負一層啦，因為對我嚟講咧，其實係感觸最深嘅。點解咧？因為負一層以前咧坐地鐵咧一定要經過，咁咧會有一個鋪頭咧好多嗰啲扭蛋機啊，細個咧好中意嘅，最中意就係去睇下啲扭蛋啦，咁間唔中咧，阿媽咧就會叫做獎勵下啦，俾我扭2個啦，咁就好開心噶啦。好啦，題外話講完啦，翻嚟呢度咧係邊度咧？多寶路啊！哇！呢度咁多粉絲嘅。啲粉絲做咩咧？全部都係外賣小哥啊！好啦，呢條打橫嘅咧係多寶路啊！多寶路呢度幾個鋪頭都冇開，執咗啦。呢條係寶華路啊！放完假咧，我哋係帶大家行咗一下即係路過啦。
去呢一個上下九嘅時候，嗱今日又路過啊，再帶大家睇一次啊！今次咧換一個視角，我哋過去對面。今日咧唔係週末嚟嘅喎，人都幾多下。我哋換個視角，我哋過嚟呢邊睇對面啊！長樂臘味店啊，由細食到大，超正。呢啲係最近好興啊，因為好平啊，所以咧好多人排隊。嗱，人係雖然多咗，不過咧啲鋪頭咧都仲係嗰日冇開嘅，都係冇開。始終都係呢個招租情況不是太理想嚇。依舊咧都係好多賣衫嘅。我由細到大嘅裏邊咧，呢邊都係賣衫嘅多。仲有順記冰室啦，非常之出名㗎啦。細個成日聽人講話順記冰室食嗰個叫做香蕉船啊。品牌桶装折扣店新款全部是了，全场新款100元。嗱，過完年都成個月啦嚇，咁啊啲鋪頭咧仲未恢復翻嚟嘅，咁啊睇下下一次咧，我哋再過嚟嘅時候，睇下佢會點啦嚇。上次睇唔清楚，今次睇清楚啊！哇，對面啦，酒店又執，商鋪又執啊，緊要真係。呢邊啲屋幾舊。呢度有一個叫張活遊故居，不過唔開放因為係人哋屋企嚟嘅，私宅不開放。你睇呢啲衫幾平，29蚊、39蚊，哇！即係呢啲啊，輕平啲擺喺台度啊。啲衫咧都唔係肉酸嘅喎，都幾靚嘅喎。
呢度啊，成條街都係賣29蚊、39蚊啊。好似咧比之前會稍微開多咗1、2間啦，係嘛？好似之前呢排鋪咧有幾間都係冇開，而家啱啱好又執翻靚仔之後又開翻啦。逐漸復甦翻咯。好啦，我哋咧就行到嚟呢一個叫做恩寧路噶啦嚇。稍微等個紅燈啊，我哋咧就沿住路行落去。好啦，嗱，今次咧又過嚟對面啊！依度係咩啊？依度係金星電影院。佢而家咧已經成為咗永慶坊嘅其中一部分啦嚇。我哋睇下上面咧仲會有啲彩窗喺度嘅，但係咧肯定就已經唔再係影院啦嚇。我哋又停低睇下。嗱，今日咧我哋應該咧就唔會行入去永慶坊裏邊嘅，咁但係咧我哋會用鏡頭咧帶大家咧將成條恩寧路啊，從頭行到尾。今日咧恩寧路唔算多人啦，永慶坊咧都係一般般，人都唔係算太多嚇。不過咧呢邊有啲塞車係真嘅。人來人往啊！呢條街應該講車來車往，而且咧好多大車啊！而且有部雙層巴士添。咁呢啲巷仔裏邊咧，而家我係做咩咧？好多都係做啲漢服㗎，即係咧佢可以請個攝影師同化妝師咧，幫你着好晒衫之後咧，咁啊過去對面用個永慶坊度影相啊！呢樣嘢咧算係呢種景區裏邊咧最常見嘅一個叫做行業嚇。呢啲樓咧全部都翻新過晒㗎啦。
同以前咧就唔同咗㗎啦嚇。小香雙米奶、薑撞奶。不過咧其實好事嚟，因為咧成個街區啦，呢度成條恩寧路咧都靚咗好多。呢度係中書閣啊，2樓陽台仲有個咖啡叫做露台咖啡店。中書閣都好出名啊！哇，跟住咧，我哋呢邊咧好多係做一啲傳統手打銅藝啊嘅一啲鋪頭。咁啊，最出名嘅天晴銅藝啦，未行到啊，一陣間行到俾大家睇下啦。幾多打銅鋪？呢啲就係我哋啱先所講嗰啲漢服啊，漢服鋪。開始塞大車啦！呢度。而且呢度咧，12步西街下去咧就係詹天佑嘅故居嚇。由呢個位置咧，咁樣拱起身咧，我猜測啊，以前呢度咧應該都係一條橋嚟嘅，好似秀珠橋咁。我估㗎咋？呢度好得意喎，叫咩名？燒臘雞尾酒吧，好特色啊！睇下，呢只係雞，呢隻白切雞公仔嚟㗎，隔離有隻燒鵝，上邊又有燒鵝，好得意喎！唔係一間燒臘鋪啊，呢間係間酒吧嚟。又睇下我哋啲對面嘅舊樓啊！呢啲咧就冇話修復得好犀利啊，都幾靚。你做邊個？嗱，好明顯啦，有兩種對比。對面咧全部係買啲好新潮嘅嘢嚇，啲手信啊、飾品啊、飲食啊、啲旅遊經濟。再睇下呢邊啊，哇！仲有賣建材啊、賣門啊，好民生嘅東西啊。呢種你可以話係割裂，但係我覺得更多嘅呢一種就係本地生態嘅一種包容。本身呢邊就係做呢啲生意㗎啦，咁和而不同啦，呢樣嘢好難得。然之後對面咧就係出名嘅百無會館啦，比較正面大家睇下，就喺呢個公交車站嘅對面啦。咁都幾多人過嚟呢度影相㗎喎。
呢個銅撈銅煲咧，又係好出名嘅喎。哇！幾多？全部都係新聞報導啊，專門打銅嘅喎。佢叫做廣東省首批非遺絕藝西關打銅代表午時打銅技藝叫銅撈銅煲，跟住呢，前面就係天晴銅藝，行家啊，可以講係。佢係叫銅撈銅煲，天晴銅藝叫做銅聲銅氣，就係呢度啦最出名嘅打銅啊，叫做蘇廣偉、蘇英敏兩父子。鑑賞一下先。紅葫蘆，哇！有好貴嘅，1688，最平係199。以及係啲銅嘅茶壺。上面呢啲咧，嗰啲銅煲啊，可能啲反光大家睇唔清楚，茶煲嚟嘅。犀利！幾多大車，全部都係車遊客嚟嘅，犀利！咁呢度蓬萊路蓬萊呢度咧最出名就係大鄉里啦唔使講啦食羊肉炭佬羊肉煲。哇！其實你話呢條路咁窄咧，咁多大車都幾考驗技術㗎。呢度又有間銅撈銅煲。呢間應該係總店啦。大家睇下呢間總店，聽到佢裏邊咧仲喺度打緊銅有師傅喺裏邊打銅，啪啪聲，犀利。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啦？走鬼啦！嗰啲裝護欄，你走過嚟堆晒嚟你度㗎啦。呢個時間啱啱好而家係4點8個字9個字啦。啱啱好有啲陽光咧打落嚟建築物上邊，所以呢個時間個影相係最靚嘅。
都幾多人咯。咁呢邊咧就商業化得好犀利啦基本上咧全部都係食糖水啊、買嘢飲啊、買咖啡啊咁。對面更加唔使講啦。咁其實呢個位置咧，按照我分區咧，應該算係永慶坊嘅1期啊。咁咧其實就我之前成日都講話呢邊咧佢嘅時間好長㗎啦。咁所以呢啲街咧就冇規劃得咁好啊，好多嗰啲行到底咧係掘頭嗰啲巷啊。咁但係咧呢邊咧都值得大家翻嚟行啊！即係行完2期之後咧，就千祈唔好錯過呢邊，因為好容易咧行下咧錯過咗唔記得咗㗎啦。雖然呢邊好窄啊，但係咧其實都有好多嘢睇嘅，譬如話李小龍嘅嗰個祖居啊，咁都喺呢度。咁仲有人住㗎嚇，樓下呢度啊，我睇到見到呢度咧係一戶人家嚟，仲有人喺度住㗎喎。呢度有一間酒吧。以前咧，10路咧係好安靜嘅，係一條非常之舒服啦、非常安靜嘅街嚟嘅。咁而家咧，自從有咗呢個永慶坊之後咧，就唔同晒啦。情況咧逆轉咗啦，以前最安靜嘅一條街變咗咩咧？變咗最熱鬧嘅一條街。呢邊咧係咩啊？呢邊係昌華大街啊，文化街區啊，咁都幾多人㗎喎呢邊。大家望一望啦。呢個就係呢度嘅總體嘅一個成個地圖啊！嗱，咁我哋而家喺邊咧？我哋喺呢度啊。OK 嘛？嗱，我哋繼續往後行咧，其實咧，往住邊個方向咧？係往住呢個方向走啊！嗱，我哋嘅身後咧，其實已經行過晒㗎啦，呢啲一整片嘅。好，嗱，呢個昌華大街文化街區咧，咁留翻俾下一次啦嚇。如果大家有興趣咧，我哋都可以入去行下。咁咧就唔係話絕非我哋而家見到呢度咁熱鬧嘅景區嚟㗎啦。但係咧，反而我會覺得咧，行下呢個昌華大街嘅呢個叫做歷史街區咧，可能會有更多靚嘅發現啊！又有好多舊樓啊！我哋之前其實咧都有入過去，不過咧
講緊可能係好耐之前㗎啦。咁啊，肯定會有變化嘅，所以咧，如果有興趣嘅，大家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啊。不過我應該咧接落嚟可能都會過嚟再行一行。大家期待一下。好啦，行到嚟接近路尾咧，哇！咁啊，全部都係民生嘢啦嚇。當然啦，對面咧都仲係好熱鬧嘅，都仲係好多景區生態啊。我哋行嘅呢邊咧，可能就冇咁精彩啦嚇。對面係一間糖水鋪，哇！幾威！嗱，糖水鋪藏在糖水鋪嘅西關博物館喎。好啦，咁啊行翻出嚟呢個路口咧，呢度就係多寶路，然之後咧對面直行咧咁就去到龍津西㗎啦嚇。好啦，咁咧我哋就今日啦就帶大家行一行啦呢個恩寧路啦，行晒啦，然之後大家咧覺得點啊？今次咧就慢慢行慢慢睇對面嘅景色。咁啊，今期視頻咧睇時間都差唔多㗎啦。如果大家咧中意我哋嘅視頻，中意我哋頻道咧，記得要點個訂閱嚇。每日咧都會更新，帶大家睇咧廣州唔同嘅地方嘅。好啦，咁我哋今期暫時睇咁多先，下期咧仲有更精彩內容，唔好錯過啦。下期見啦，拜拜。